大家好，今日呢條日本消息分享嘅短片呢，主要係關於大阪世博嘅。咁近西門嗰邊呢，係有一間日本郵便局嘅。咁點解會講呢條短片呢？其實如果大家好似我咁，係有寄 postcard 翻去香港或者寄俾朋友嘅話呢，咁你基本上係揾唔到獨立嘅 postcard 買嘅。咁譬如有啲會去手信鋪度揾咯。咁其實係冇密密封面嘅 postcard 獨立賣嘅。咁其實點樣會揾到有密密封面嘅 postcard 呢？咁其實喺西門嘅日本郵便局呢，係有一個套裝賣嘅。咁個套裝入邊其實係有一張有密密封面嘅 postcard 啦。咁另外連住10個85日元嘅郵票嘅。咁你係需要買呢個套裝，你先會買到有密密封面嘅 postcard 嘅。咁呢個套裝如果我冇記錯係大概係2250 yen 嘅。咁你每買一個封套呢，只有一張有密密 postcard 嘅。咁如果係會比較貴啦，因為通常如果你諗住係買一張就算係有主題嘅 postcard 咧，如果喺日本嚟講，通常係200 yen 或者300 yen。咁如果你要買一個呢啲套裝先有一張 postcard 咧，咁係比較貴嘅。咁你可以即場用到嗰啲郵票嘅。咁如果你係寄翻香港嘅話咧，係每一張 postcard 係100日元啦。咁你可以用翻嗰個郵票加多15 yen 咯。咁會有啲特別嘅郵戳係你可以揀嘅。咁好似呢張相咁咯。咁呢條短片就去到呢一度，多謝大家收看，拜拜。